父母鬧交，夜晚屋企傳嚟大聲嘅叫囂啊！爸媽因為錢同埋家事又嗌交啊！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William 咋。今日咧，我哋玩呢個 game 咧，就係香港人整出嚟嘅香港人生啦。呢個 game 咧，我前幾日碌到，覺得幾有趣咁啊，諗住試下玩下啦。事不宜遲，依家就即刻開嚟玩啦！生存嘅法則，頂部數值決定你嘅人生，有 health 啦、happiness 啦、smart、face 同埋 stress 嘅。而 health 咧係會清零，會 game over 即係生命值啦。happiness 低過30會情緒崩潰。smart 就會影響 DSE 同事業。face 咧就社交同距離係幾關鍵嘅，而 stress 咧就係爆滿就過勞死喎。時間就係金錢啊！每年淨得3點 action points， 返工就等於1個，溫書等於1個，拍拖等於1個，落 club 等於1個。有埋落 club 啊！呢隻 game。命運抉擇，每個選擇都有後果啊！6歲。童年小學事件，12歲性格覺醒永久添喎，仲有18歲 DSE 放榜決定前途啊！呢個係最重要，如果 DSE 考衰嘅收皮噶嘛，可以講。哦，仲有25歲結婚生仔，65歲人生回顧。咁我前幾日碌到個 friend 咧，咁佢就話咧呢隻 game 咧依家係 demo 嚟嘅啫，最多可以玩到25歲。OK，我哋開始我哋人生啦。咁啊揀翻男啦，我哋千禧年代我哋玩。2004年沙士啱啱過咗，香港開始復醒。你哋呢代將見證雨傘、社運、移民潮。你住喺九龍，住緊居屋，居屋都唔錯啊。屋企唔愁衣食，但亦唔算大富大貴。你今年6歲，啱啱翻小學1年班，開始探索呢個城市。OK，我哋12歲嘅初始數值，健康63%，happiness 有58%，智力有64%，面子有51%，同埋運氣有運氣46%喎。好，開始人生。好啦，我哋睇下咧，我哋 bank，我哋銀行咧有45,000蚊。好啦，記錄家長保護傘啊，生活費由父母負擔，普通零用錢18歲後需自立啊！你嘅屋企人有3個屋企人啦，同埋同學加入咗個人際關係頁面，我哋揾下啦。呢度好啦，呢度有我哋嘅媽媽，有我哋嘅呢個應該係哥哥嚟嘅，仲有吳建聰啊。好啦，可以睇到我哋同學咧有3位同學喎，有唐美玲啦、吳詠詩同埋有許立賢同學嘅。揾工功能16歲後解鎖，香港合法工作年齡16歲啊，冇錯呢個。仲未有行動喎，呢度呢個 tab 暫時冇乜活動可以做，大啲年紀就會解鎖啊。好啊，好，香港地道 feel 呢隻 game。我哋依家咧6歲，我哋目標啊生存係25歲啊。我哋睇翻呢度特殊啦。我哋選擇啲咩好呢？我哋選擇最重要嘅乖乖書先啦，同埋去圖書館 Smart 加5，去圖書館 Smart 加4。好，我哋去完圖書館，我哋溫完書，咁啊當然要同朋友踩單車啦。雖然加50蚊，但係我哋屋企算有錢嘅。好，同朋友踩單車 Health 加5，朋友加3。好，仲有咧，當然唔少得打機放鬆啦。Happiness 加5，哇，父母減3，我哋幫我哋嘅阿媽做家務啦。好，有50蚊賺啊 ，nice 咁啊，抵消翻去同朋友踩單車所扣嘅50蚊。當然啦，養小寵物咧，今日可以令到我哋開心，我哋選擇養小寵物。阿爸阿媽，我想養小寵物，我要500蚊啊！好，父母諗緊，呢個對你將來有用喎。
要 H 加一 year。星期日飲茶，阿爺阿嫲請全屋去飲茶，10個人圍住張台，哇！食到肚脹啊，黐線！哇！你食咗白龍都幾多下？7歲，銀行有53,000蚊啊！咁我哋同嗰前幾年呢，通常呢都係一樣噶啦，乖乖溫書，同埋去圖書館，仲有呢，同朋友踩單車啦，打機放鬆下，同埋幫下阿媽做家務嘅。因為呢，點解我唔去關係呢度去即係相處下傾下偈呢？就係原因我即係雖然我打機啦，父母教三，但係我幫屋企人做家務，咁佢家人裏面咧就會加翻8，咁前後計落嚟咧就會加5。但我哋需要咧同同學建立好一段好嘅感情關係啦。咁我哋要同呢個唐美玲傾下偈啦，相信咧佢係一個女仔嚟嘅，咁啊傾下偈啦。冇 AP 啊，呢度有我係咩啊？7歲中產家庭性別男，性向仲未定，16歲後解鎖，出生地九龍，中產家庭，喇沙小學，未有主要特質啊。銀行52,547蚊，健康75，快樂86，壓力14，smart 78，face 51，lucky 我仲有 lucky 46喎。睇下移民先，經濟未有呢個移民系統啦。好，我哋睇下資產啊。係我哋未有錢買到車啊，未有錢買到樓嘅。珠寶即係作為一個投資啊，每年升值2%。咁中產家庭細個咧，我當然買啲嘢投資又唔需要用錢喎。咁我當然買啲嘢係投資下啦。咁啊，投資呢一個翡翠手鐲 H 加1 year，淨資產6萬蚊，哇！咁就升咗1萬蚊。而8歲呢年呢，我哋又唔讀書住，因為我想搞好啲人際關係啦，咁就許立賢傾下偈，之後同吳詠詩又傾下偈，之後同何美玲又傾下偈。咁我哋而家有2點，2點做咩好呢？我哋就去圖書館平靜咁溫書，之後呢，就同下朋友踩單車。9歲我再睇下關係呢邊啦。同呢個應該係哥哥嚟啊，傾下偈，修補翻啲關係。之後就同同學傾下偈，修補翻啲關係。OK，之後呢，就最後1點咁就溫下書啦。Smart 加5啊！父母鬧交，夜晚屋企傳嚟大聲嘅叫囂啊！因為阿爸阿媽因為錢同埋家事又嗌交啊！好啦，咁我哋出去叫停佢哋啦，梗係好生性啊！我爸阿媽話我哋開下關係啊，同學，我哋又同呢3位同學傾下偈啦，咁又修補下啲關係。唐美玲、吳詠詩，仲有許立賢啊！我哋呢之後仲有2點，就乖乖溫書，同埋呢同朋友踩單車啦，都係因為 health 啊，快樂係最重要嘅，係為先嘅。11歲，成就解鎖完美人生喎。11歲繼續做翻以前嘅嘢啦，就傾下偈，同阿唐美麗，就吳詠詩傾下偈，許立賢同學傾下偈咁樣啦。之後我哋又去溫書啦，之後再同朋友踩單車嘅我哋。青春期的覺醒，準備升中1啦，回顧你嘅小學生涯，你成日同人玩啦，仲識做媒人添，每個人都中意同你做朋友，你係一個世界仔世界女，面面俱圓，識人好過識字新益，交友 app match 率加20%，落 club 識人必成。
擦鞋升職機率加價，但係溫書效率減20%。我哋揀邊個好啊？我哋就揀順其自然啦。冇錯，我就係咁啦。但係 stress 會減20。我哋揀翻現實，我係做籃球校隊嘅，學贏一個學會。誒，即係突然發身體變化，你嘅聲音開始變粗，喉核突咗出嚟，仲有其他聲音期變化，你想點處理？同阿爸講，自己揾資料。當冇事發生，我哋同阿爸講啦，又可以增加關係，又可以開心咁樣。嗱，我哋呢度咧會分3條片嘅，就係6至12歲啦，12歲至18歲，同埋18歲至25歲嘅。咁咧，我哋第一個階段就完咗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俾出去你身邊嘅朋友啦。好，我哋今日呢條片就到此為止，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